各位好啊！今日咧會為大家介紹啦，咁就係呢個秀電戰隊嘅秀電槍 DX。不過咧呢把係呢個閃光勇者，即係呢個強龍銀專用嘅專屬變身槍。咁咧佢同普通嘅有咩唔同咧？除咗顏色之外咧，就係變身聲效係會唔同嘅。咁其他嘅咧，基本上大致一樣，構造啦同埋啲掣咧，全部都一樣嘅。咁只不過係變身嗰個音咧，就唔係咧秀電槍嗰個聲效。咁咧，因為嗰個聲效咧，就係跟翻其他人變身嘅時候，即係五個顏色啦，就係紅啦、藍啦、黑啦、粉紅啦同綠咧變身嘅。咁所以咧，如果用呢一把咧，就冇嗰隻變身聲效嘅，咁就係跟翻呢個消化嘅即係銀色嘅嗰個變身聲效嘅。不過咁就咧喺唱名方面咧，佢係完全係支援晒所有電池嘅。咁即係都同之前一樣啦，特別嗰幾個 number 咧就冇嘅。其他 number 都有嘅，即係譬如你入翻1號內咧，咁佢個唱名都會係 Capodilla 咁樣嘅一號手電池有個聲效啦。咁咧佢咧就會送埋呢個10號電池嘅10號。就係呢粒啊。係呢個10大秀電龍嘅最後一粒啦。11號打後咧，普通秀電龍啦。咁喺嗰個特攝片嗰度講係11至10咧就係10大咁樣啦。咁就全部都有秀電龍嘅秀電戰，即係秀電龍出現啦。咁其他嗰啲11至23咧都冇嘅。好，結構一樣啦，都係嗰啲掣啦。咁所以開關都喺度啦。咁都係用2粒3味電。咁開機都有開機待機音啦。好啦，咁就唔講咁多啦，直接咁就試個變身音啦。講翻啦，必殺技音啦，同埋超必殺技音啦，同埋呢個武器裝着聲咧係一樣嘅。咁至於合翻落去把劍度同埋迷你 Capodilla 咧都得嘅。至於啲聲效咧都係一樣嘅。所以呢一集度咧淨係試一樣嘢啫，就係試個變身音俾大家聽。好，而家試一試個變身音啦。裝翻個10號電池落去啦。咁其實裝1號電池都得嘅，或者總之裝其他電池都得嘅。不過話晒呢把都係10號專用嘅槍嘛，用緊10號啦。咁呢個就係變身聲效啦。係比較 rock 啲嘅呢個10號即係消化嗰個變身聲，咁就冇咁冇咁森巴 feel 嘅呢個。都講一講啦，6號嗰個金嗰個咧，嗰個翼龍咧，咁佢嗰個比較日本傳統啲嘅嗰個聲效，但係嗰個冇買啦，因為嗰個冇乜特別啊。話點都係啦，試一試埋俾大家睇。譬如入2號落去咧，其實個變身聲都係一樣嘅啫。個唱名咧就變咗2號嗰條龍嘅嗰個名嘅。咁都聽到啦，
即係吸落去嗰下聲又唔同啦，跟住咧就會有個長鳴啦，然之後咧就係變聲音啦。咁所以其實最大分別咧，就係呢樣嘢。咁啊，其餘嘅咧都同之前嗰把手電槍係一樣嘅。咁同埋啲顏色唔同啦，俾大家睇睇個分別啦。呢啲係黃色嘅，同埋黑色有啲黑色邊啦。咁呢支咧就係藍色、紅色邊，咁隻眼咧就係綠色，一隻就黃色咁樣啦。咁啊，呢就咁差唔多啦，多謝大家收睇啊！咁下一集咧就會逐粒電池做翻介紹。